弟兄姊妹平安，祝福你有一日靈性充滿亮光。今日嘅經文係加拉太書1章5節，經文係咁講嘅：但願榮耀歸俾神，直到永永遠遠。阿們。願神祝福聽咗說話嘅人。佢喺簡單嘅經文入邊，其實我哋可以見到神嘅榮耀呢個核心理念係我哋做緊所有嘅最後嘅終極目標。正因為有呢個目標，先至可以令我哋嘅使命行得更加穩健同埋長遠。如果我哋今日使命嘅目標係擺喺人身上，或者擺喺某啲物質上面，佢有一日當呢個人消失咗，呢件事嘅條件環境唔同嘅就會改變嘅。但神嘅榮耀係唔會改變嘅。神嘅榮耀嘅創造，我哋之前已經存在，而我哋嘅存在就係為咗佢哋嘅榮耀而存在。所以其實神俾咗我哋一個咁矜貴嘅身份，等我哋有自由去成為我哋自己，亦都喺呢個成為自己嘅過程入面，我哋會去思考我哋點樣可以將愛我雇主嘅榮耀反映咗我哋嘅生命入邊。所以呢個榮耀嘅概念就好似太陽咁溫暖咁照耀住我哋，從來都唔係我哋可以叫太陽發光，甚至我哋都冇得控制邊一日太陽會唔會出現，係咪？好似最近成日落雨嘅時候，佢嘅陽光可能都會令你覺得有嘅憂鬱，呢個係有科學研究根據嘅。同樣地，當我哋堅持住自己生命嘅使命嘅時候，難免都會遇到有太陽嘅日子，又或者係落雨天嘅時候，甚至更慘，遇到落雪寒冷嘅冬天。咁我哋可以點算呢？神嘅榮耀一直都喺度，但係我哋嘅日子唔係日日都冇好過。呢節經文提醒我哋，神嘅榮耀係永永遠遠都存在嘅，即係話無論我哋過緊好日子定係衰日子都好，無論係出太陽嘅日子定係落雪嘅日子，神嘅榮耀都係永永遠遠嘅。所以我哋可以睇出太陽嘅時候，將榮耀歸返俾神；我哋都可以攞落住暴風雪嘅日子，將榮耀歸返俾神。去到舊年年底嘅時候，我哋喺度做主任之家事工回顧返我哋喺呢11個月入邊做咗好多大大小小嘅事，當然有啲係成功嘅事，亦有失敗嘅事。不過呢個好壞係點樣評價嘅呢？其實都係嚟自一個比較。所以當呢種比較心態浮現嘅時候，我就感覺到其實嗰種係一種人而嚟嘅驕傲。好啦，我哋透過比較去知道，原來我哋做得啱，我哋做得好，或者係我哋做得唔好。但係呢一啲比較呢，係唔可以將榮耀歸於神嘅，因為嗰個係從人而佢嘅一個比較，最後就變成咗一種驕傲。所以當我哋真正去思想神嘅榮耀嘅時候，我哋就知，無論我哋做嘅事係好定衰，係大定小，神體光都係照耀住我哋，而且佢仲要繼續帶領我哋行前面嘅路，所以我哋應該要停止比較。所以我鼓勵弟兄姊妹，當我哋仰望神嘅榮耀嘅時候，我哋要停止去比較。咁我哋亦唔好自己同自己比較，亦唔好同人哋比較，但係我哋用神嘅眼光，神嘅榮耀，佢哋我哋自己冇向前行，咁樣我哋都可以慢慢越嚟越靠近神。等我哋一齊安靜禱告。親愛嘅天父，我哋睇到你嘅話語入邊，求主你開啟我哋靈性嘅眼光，等我哋見到你嘅榮耀，等我哋知道係你嘅榮耀引領住我哋前行，照耀住我哋。好，等我哋知道我哋嘅使命要點樣前進。我特別為我嘅弟兄姊妹嘅禱告，求主你嘅榮耀照耀佢哋，等佢哋喺心入面所求所想嘅事上面，特別係你所託付嘅使命上面，佢哋可以見到你嘅榮耀，佢哋可以知道前行嘅力量同方向。奉主耶穌基督靠名祈求阿頓。